OK 嗱，好，我哋今日繼續上堂嚇。同我哋而家發生嘅事都好大關係嚇。其實我都會即係討論到一啲歸正改啲通常所講嘅啲嘅論述啊、啲嘅理由啊咁樣啊，或者贊成或者反對嗰啲嚇。咁咧就我哋即係而家都進行緊好多我哋叫做抗命啊、公民抗命等等嘅行動啦嚇。英文就叫 civil disobedience 啊。嗱咁我哋就呢個我哋個題目就會，因為我哋呢一科本嚟就係咧。去 introduce 哲學同埋宗教，咁所以我就有一方面有即係所以呢一個嘅題目咧係結合呢個哲學、倫理同宗教嘅反思嘅。咁事實上面其實喺世界嘅思想裏邊咧，其實呢幾種嘅思想咧係互相嘅係即係影響得好緊要嘅，本來就係好難分開。就特別呢個公民抗命呢個 idea 咧，其實嗰個緣起同埋嗰個實踐咧，其實係同宗教好大關係嘅。因為最出名嘅公民抗命嘅例子係邊啲啊？你知應該都知啦。講俾人聽下。啊。甘地啦，甘地喺邊度做過公民抗命啊？印度。除咗印度咧？其實印度之前都有嘅喎。非洲。南非冇錯啦，南非印度啦，仲有咧？啊，5個字嘅，大家識嘅啦，應該係。啊，馬丁路德金啊 ，Martin Luther King 啊。咁咧就係其實咧係其實如果你有得個 idea 咧，係即係個影響力唔會好大。咁但係正喺20世紀咧，係有兩個 movement 啫，係咧係去 practice 呢個嘅公民抗命，同埋成功喎啊！當然有失敗，成者為王，敗者為寇啦嚇。你起碼唔係一次成功，唔係一啲過成功嘅公民抗命，呢個我都要正視嘅現實。咁但係亦都有啲好成功嘅例子，因為咧喺呢個印度裏邊係由呢個公民抗命去爭取到印度嘅獨立啊，擺脱呢個英國嘅殖民地嘅統治。去到呢一個嘅馬丁路德金嗰個運動叫咩名啊？咩運動嗰個叫做？知唔知啊？馬丁路德金嗰個咩乜運動嘅中文通常我哋點樣翻譯㗎？2個字嘅，英文都係2個字，咩 movement 嗰個係？嗰個叫做 Civil Rights Movement 啊，就係呢個，但係我哋通常一般叫做民權運動。咁即係馬丁路德金抗議啲乜嘢？抗議咩？咁大家有聽過啦，講嚟講下聽下，有冇？馬丁路德抗議啲咩法律啊？關於黑人嘅奴隸唔係奴隸，嗰陣時冇啦啩，即係唔係正式奴隸，但係咧就係二等公民嘅。咁但係舉例有啲咩法例啊？有冇聽過有一個巴士嘅抗議嘅案件先啊？俾啲白人坐先啊，啲黑人唔可以坐。唔係坐先坐嘅問題，係坐嗰個巴士分2個區域嘅，前面黑人唔準坐嘅，即係白人先準坐，黑人一定要坐到後邊嘅。OK， 咁就所以咁當時係有一個嘅黑人嘅太太，佢咧就上咗車，佢就得咗喺前面。咁嗰啲人就趕佢後邊啦，佢死都唔走。但係呢啲當時可能係已經成為咗政府嘅政策或者係法律嘅。咁所以佢就係挑戰嗰個法律嚇。咁所以有時啲法律可能係將有一啲嘅階層啊或者唔平等係將我哋叫 institutionalize 制度化啊。咁所以公民抗命唔係話隨便你中意話犯法就犯法，你一定要揾到起碼你一個理據，你一定有一個 concern，你真係覺得嗰個法例咧係真係有即係唔平等啊、唔公義啊，你先有理據嘅，就唔係為咗違法而違法嘅，你一定要明白嗰個概念啦嚇。咁一個我陸續去講到嚇。咁趁而家發生好多啲嘢同我哋即係有啲人可能直接去 practice 去體驗，咁但係其實體驗完之後都最好有大學生有反省。咁我哋如果考慮緊或者第一時候去或者你觀望緊嘅都唔緊要，我哋學堂都係要繼續嘅去認識、去反思，或者咧有啲人你未必明白到嘅時候覺得接受唔到，明白之後你再諗下會唔會同你講嘅理解唔同咧，或者即係佢嗰個嘅即係嗰個理據喺嗰度，你覺得原來你明白咗，你諗通啦你都知道嗰個底線唔係亂衝亂撞就叫公民抗命㗎嚇。咁咧就所以咧我哋睇翻喺香港呢個爭拗開始咧，由政改爭拗啦咁咧就係好多嘅即係唔同嘅 proposal 嚇。咁但係一路我哋見到咧就係即係作為中國政府嘅意向都好清晰㗎啦。咁所以咧就喺舊年
跟住咧，戴耀廷教授咧就喺個報紙度掟張英文就話要整一個核彈掟落去咁樣嚇。其實我哋而家好多人睇翻，其實戴耀廷當日篇文可能係高估咗佔中嗰個影響嘅，特別對中國影響嗰度。咁但係唔係代表嗱有啲人就批評佢又搞錯策略咩成，其實即係佔中喺公民抗命香港係一個比較新嘅概念嚟嘅。咁所以我哋任何我哋做大學生，我哋記住我哋唔係話跟一個咩人，有冇人當然會錯嘅。戴耀廷都喺個實驗當中去摸索，咁所以咧我哋都唔一定話贊成晒或者反對晒，就係即係我哋欣賞佢有呢個勇氣同埋有呢個新嘅意念咧係帶落嚟嚇。咁所以我哋咧就係即係亦都可以去反思啊。即係每個人都喺個反思當中不斷嘅修正好多嘅理念或者係策略。我諗最重要就係高估咗中國政府對香港嗰個利用價值，其實我咁簡單兩講嚇。咁但係唔係話代表抗爭就冇用啊？前兩日我講到呢樣嘢，即係但係咧唔需要過分高估，過分高估可能你就會失望。但係如果明白到佢嘅作用同限制，亦都可以咧有比較合宜嘅去評估嚇。咁咧就我哋見到其實有一個得意嘅就係話咧，其實頭先講翻啦公民抗命嗰個宗教起源咧，就因為譬如話我哋睇翻甘地咁啦甘地係信咩教嘅？知唔知？甘地信咩教嘅？佢信嘅宗教叫咩名？知唔知？其實個中文你睇係印度教，其實佢嗰個就叫印度教。咁但係英文叫咩印度教知唔知？有冇知？英文印度教英文叫咩？就係個 Hinduism，Hinduism 就印度教。咁咧就係算一個梵天或者我諗啲叫咩濕婆神Vishnu 嗰啲咁嘅嘢嘅嚇。咁咧就但係咧，因為甘地其實喺西方受教育嘅，咁所以其實佢亦都係好受到基督教影響，特別係基督教嘅新約聖經嗰個登山寶訓，耶穌講到嗰個和平嘅嗰個抗爭嗰度嚇。所以大家如果係做 presentation 或者大家去即係調一條 tutorial 咧，都會有一啲文章介紹甘地嗰個 philosophy， 即係亦都佢有宗教元素、有倫理、有哲學嘅元素，其實都係 mix 埋一齊。咁咧就佢亦都係喺印度教裏邊咧揾到一個傳統，就係叫 ahimsa 即係非暴力，即係其實咧廣義嚟講咧係唔殺生。咁咧就係甚至連一啲嘅細菌植物咧都會即係要踩個草地都會懺悔㗎，踩爛啲草咁樣嚇。咁係一個好尊重生命嘅一個嘅哲學。亦都相信有一個嘅 truth 即係其實一個我哋叫 satyagraha， 即係咧係透過一個真理。其實佢嗰個嘅公民抗命唔係主要個精神，甚至甘地自己話，其實佢最主要精神唔係政治嘅，係宗教，係一個嘅哲學嘅，係一個對真理嘅實踐，係一個有政治爭拗嘅社會。當然有政治嘅效用，但係咧佢最主要精神係一種追尋真理，所以好啱我呢一課啦Quest for Truth and Meaning 咁咧就所以佢有印度教嗰個傳統啦，亦都受到基督教嗰個和平思想嘅登山寶訓嗰個嘅影響啦。咁咧就另外馬丁路德金Martin Luther King， 咁就可能有啲人嚟過我偷都知道啦，我都成日都問學生有問題，因為其實好多人都聽過馬丁路德金應該最出名嗰個演說叫咩名個 Dream 因為其實早幾年咧有啲嘅電話啲廣告都係用佢呢個名個 Dream 咁樣咁咧就咁，但係馬丁路德金佢嘅職業係做咩嘅？知唔知佢職業做咩嘅？佢平時做咩謀生嘅？有唔知道？你係真係唔知就覺得簡單就唔答，有冇人知道嘅？嗱咁我哋大家知道馬丁路德金咧係做一個政治運動，但係冇人知道佢職業喎。其實佢職業係咩咧？你估下或者係同宗教有關嘅牧師冇錯啦，同埋佢一個浸信會牧師嚟嘅，同我哋浸會大學有啲傳統有啲拉褦嘅，係個浸信牧師嚟嘅。咁所以你睇下，其實佢作為一個嘅呢個嘅民權運動嘅領袖 ，Civil Rights Movement 領袖，其實佢本身亦都係一個宗教神職人員嚟嘅，係一個 pastor 嚟嘅，一個教會牧師嚟嘅。咁同埋佢當時其實咧喺呢個嘅主要喺南部啦發起呢個民權運動咧，好多時候嗰啲嘅研討會嗰啲遊行都喺教會舉行，都喺教會嗰度集合，然後出發嘅。咁當時咧係受到咧係特別即係部分嘅教會係去好大力嘅支持咁所以我哋即係講即係 civil disobedience 咁可以結合有哲學分析語義分析倫理分析同埋呢個宗教分析咧，其實本來就係唔需要話分得咁
清楚，即係幾個元素都係咁，但係唔係一定要接受到宗教理念，即係起碼你知道其實咧，其實透過呢樣嘢都可以睇到，其實好多現實發生嘅事，其實咧背後都受好多哲學同埋宗教思想影響，所以亦都符合翻我前幾個禮拜一堂就講到咧，其實宗教哲學係離我哋不遠嚇。你可以反思深入啲，其實一個哲學問題，亦都可能一個嘅宗教嘅理念喺度。咁好明顯，今次其實咧喺個佔中三者裏邊咧，一個就係牧師啦嚇，超榮牧師。咁啊 Benny Tan 係一個大學教授，但係 Benny Tan 本身係一個好虔誠嘅基督徒。咁所以佢自己都其實我同佢都相當熟。咁佢自己一路其實我都同佢有傾嘅，佢都其實我都好明白，其實佢對佢嚟講咧，呢一個嘅佔中嘅運動係一個嘅宗教嘅 commitment 嚟嘅。佢就其實就希望佢將佢所信嘅嘢對呢個嘅法律嘅公義啊，或者社會嘅民主嘅渴求同佢信仰，佢覺得係吻合嘅。希望能夠佢喺呢個咁嘅契機當中咧，去實現出嚟。唔係代表佢哋啱晒嘅，但係咧，即係喺呢度我哋見到就話咧，其實喺背後係一個宗教信念同埋政治信念咧，其實都係結合埋一齊嚇。去到佔中嘅運動已經發生喺我哋身邊啦。雖然有少少係唔係到佢原本預測，因為好多嗰啲人可能都係自發㗎啦嚇。咁咧就係我係咪都講過喺度？其實最主要唔係佢呼籲嘅，都係政府呼籲出嚟嘅。即好似當年6·4嘅遊行都係有李鵬呼籲出嚟嘅。其實今次好多人民眾都係啲催淚彈吹出嚟嘅嚇，即係我自己覺得嚇。咁但係我哋見到其實香港都有爭拗啦，亦都有一部分特別喺早幾個月裏邊咧互相晒馬啦嚇。你搞公民投票即係成網上嘅，咁佢又搞嚇。咁咧就鬥人多，亦都係好多遊行鬥晒馬咁樣嚇。呢邊又要普選保和平。咁大家嘅普選係啲咩普選咧？我哋就要明白咧。所以點解哲學其中一個用途就係哲學就對啲 concept 就有分析啦。冇錯，佢話你袋住先咁樣，佢呢個都叫普選，但係係咪樣嘢袋住先都係同一樣嘢咧？咁普選係咪就真係普選咧？咁我哋一陣再慢慢講。咁但係見到好多嘅唔同嘅思想，而家都有好多人啦。咁周融就早兩日都走出嚟又開記者招待會嚇。咁但係喺呢個8月30即係號啦，31號啦嚇。咁咧啱兩日，咁人大常委咧就拍板咧就訂立一個嘅普選特首框架啦。呢個第日9月1號嘅報導嚇。咁我見到咧就係話咧，即係對佢哋嚟講啦嚇，叫做話落實一人一票，叫做第二。咁所以你見到其實喺佢哋嘅普選嚟講咧，總之普選就等於一人一票嚇。咁咧就咁而佢哋都當然呢個出閘好重要啦，但係佢嘅出閘就咧係一定要即係個選委會同埋規定咗1200人，冇增加嘅人士都係1200人㗎啦，唔可以多過3個啦，2至3個啦。咁咧同埋咧一定要係超過半數同意先俾佢咧，先可以出嚟俾人民去選嚇。咁但係我哋都一般理解，其實以前就算1%，你都未必出到個民主派嘅選委。咁你要過半。而且有一個能夠類似民主派嘅出到嚟嘅，基本上係即係 practically impossible 嘅，大家都知道基本上唔可能嘅，基本上咁所以咧就喺呢度咧係即係嗰個篩選其實好明顯啦咁所以好多人就抗議啦，但係咧，所以咧當日夜晚即刻就有集會啦咁Benny Tan其實平時都好斯文，但係都要抹住喉嚨咁樣抗命啦，將抗命名時代咁你都學民思潮咧就亦都另一個嘅即係圖啦咁特別佢哋嗰個咧就係中共背棄香港普選承諾咁樣咁當然對呢個嘅即係嚟講，聽日開記者招待會啦就認為呢一個咧人大常委決定係為講歷史開新章咁就呼籲啲議員支持啦，就強調呢個非終極方案。其實當然非終極就唔係即係如果照翻入翻嘅唔係指永遠，即係話可能2017年之後就會變，但係其實。當然，如果按佢呢個正常嚟講，到2017年都唔會可以變到㗎啦咁咧，但係都係立法會即係民主派嘅議員喺之前當然已經係簽訂承諾書就話咧要否決呢個議案。咁當然有啲人就會覺得唔好喎你咁樣即係原地踏步喎，循序漸進，進少少都好過唔進啦，係咪？所以咧，有啲人就會贊成，有啲人就覺得你咁做咧係好非理性有票點解唔要咧袋住先咁咧就所以亦都喺即係呢個嘅人大嗰個宣佈咗嗰個嘅框架之後咧，佢哋都再次即係去聲明係會否決呢個政改方案啦。但係當然實際會點，即係亦都可能會有變數將來咁當然而家個發展就係咁樣啦
咁啊當日已經有即係就嗰啲有啲市民好激動啊，咁啊喺度呼喊喺啲外國雜誌影到呢個圖啦。咁樣就亦都當日已經有學民思潮已經係最即係而家比較激進啲可以咁講啦，都係嗰啲已經係喺度追擊李飛啦嚇。咁但係我哋見到其實喺整個嘅規模裏面咧，其實大陸係好重視，即係中國政府好重視呢一個嘅言論，所以其實喺早幾個月已經不斷係用好多名人啊，講律政司司長梁愛詩啊，好多議員啊不斷強調就係話呢個冇得變㗎啦，嚟緊係人大最後嘅決議啊，同埋好多理由就要減少爭議啊，要快啲 focus 喺個經濟啊咁樣啦嚇。咁李飛之前又嚟即係要不斷去講佢嘅個思想嗰個嘅睇法啦，跟住之後。當我之後亦都嚟香港咧，係又講一大輪啦嚇。咁所以我哋見到就係即係有咁嘅發展啦。咁但係即係平靜咗，其實有幾個禮拜都好平靜嘅，因為大家部署緊啦嚇。咁亦都有啲窒息嘅感覺，我自己個人覺得嚇。咁咧就咁但係到9月20日開始，終於大家都好明啦。呢個禮拜之內，其實可以話翻天覆地嘅改變啦嚇。開頭罷課你中大萬幾人都即係起碼你咪有啲摘口罩，跟住散咗啲人做啲咩咧？咁大家覺得都冇用，學生仔咁有得佢罷課啦咁嚇。咁啊到即係但係到而家咁樣嚇，到最快一路發展都急轉直下啦嚇。咁當然我都去支持下啦嚇。咁啊，如果我哋老師其實都好支持即係都出咗個聲明嘅時候，我上禮拜都有派㗎嚇。如果同學未攞，應該問阿姐攞嚇，即係咁。但係我再強調，大家唔一定同意我哋嘅立場啊。咁但係呢事好難全部立場啊。咁之後即係。都係俾大家參考，係都嗰個聲明有啲嘅分析，關於咩叫有用冇用，咩叫做民主嘅爭取啲乜嘢咧等等。咁但係咧就喺呢個梁振英就嗰個陣營就你見到就係當然就會話呢個好大進步啦嚇。咁但係你留心下嗰啲官員企後邊啲面口咧，你睇下嗱，阿林煥光咧揦埋口面嘅，即係睇咪多。係得㗎，梁振英咧真係笑笑口咁樣好輕鬆啊嘛表情嚇。阿林鄭都耷低頭咁樣嚇，唔敢正視咁啊好似嚇。嗱你個章又射住你咁啊比較。嗱你都見到其實邊啲比較 support 啲嚇，即係咁當然啦，而家林鄭都係撐政府啦嚇。咁但係即係你睇到其實都係咧CY 就係最高興啦咁所以咁但係咪行會成員都一般就好難講啦，不過即係。你知蘋果一定係咁樣詮釋㗎啦，啲蘋果頭條都唔一定信得晒嘅嚇。咁蘋果都有好大嘅 advocacy，不過喺即係而家你睇下升到轉頭一樣，你知道係全部 take size 嘅，而家基本上嚇。咁我哋見到就係即係一大進步啊，有進或者循序漸進點講都好啦，大進或者漸進都好啦嚇，呢個都係一個進步嚇。咁升到嘅社論咧都係咁樣嚇。咁或者我俾大家少少時間討論呢一點，成日都講到，即係佢覺得你有得投票嗰個即係有啲市民去到選擇特首，就算有3個都好過你話你港英時代都唔俾我哋民主權利啦咁樣嚇，咁點解有票唔要咧？點解有進步唔要？咁你慢慢嚟，循序漸進咁樣，點解一定就要否決人大決議啊？要呢樣嗰樣啊？會唔會係過分激進咧？唔能夠去即係一步步嚟咧咁樣？大家同學。就係呢個觀點一定聽過啦，贊唔贊成咧？你呢個講法，邊個係贊成即係呢個觀點嘅？有冇啊？有冇人反對呢個觀點嘅？大家冇觀點咧，或者半嘅，覺得係未諗得掂？明我講乜嘢？即係而家話都係有進步啊，進步唔進啊？你咪原地踏步咁咪都係差咁，你不如要住先啦，係咪？下一步就爭取多啲啊嘛！大家點睇呢個觀點咧？有冇同學未諗得好圓滿都唔緊要，你講下你嘅睇法，因為呢個係好重要嘅，而家建制派一個嘅論據嚟嘅。亦都有啲市民覺得係好合理嘅，即係當然最後大家可以有唔同觀點，但係咁係咪有冇唔同嘅睇法咧？或者有冇意見咧？嗰邊白先生3個同學啦，記得啲咩？你有咩意見咧？隨便講啊！如果即係如果
喺中間嘅，即係又唔係，即係又唔算係泛民，但係亦都可以接受到嘅話，我覺得我會即係個人講係考慮啦。但係如果偏向嘅話，我都會偏向泛民嘅啦。OK，即係你講到就話係咪即係有得選咧？你話如果有得選有中間啲嘅，咁可能都真係有啲進步嘅，好過選嚟選去都係或者梁振英、唐英年啊咁樣啦嚇。咁但係而家係咪真係有你嗰個可能性咧？即係就要諗下係咪即係中間派再出到嚟咧，或者點樣？咁但係其實你未直接回應頭先我嗰個嘅論點，就話有啲人話，即係有進步喎，冇啊，少少地少好大喎，點解要原地踏步咧嚇？即係唔緊要，你嘅觀點都係相關嘅，有冇啲更加直接啲可以對呢個立場可以有啲嘅回應咧？呢位黃絲帶嘅女同學啊。其實如果話直接回應係即係如果係有進步嘅，就阿英，你有發言嘅咧，就去請阿十粒朱古力啦。咁如果有進步嘅，我會覺得即係好俾個原地踏步，但問題係呢一個進步係點樣嘅進步咧，就係要睇，因為而家所謂嘅進步就話係市民覺得一人一票選，但問題係你選嗰啲人選係咪真係市民想去俾佢投票嗰啲人選咧？呢個又係一個問題。所以我覺得政改嗰個即係嗰個理念係好嘅，因為始終係好過原地踏步，即係市民真係有一個權利去做一個投票嘅動作。但係嗰個理念還嗰個理念，但係佢實行係點樣去實行嘅？佢又係另外，我覺得唔可以話。即係你覺得初步聽到好似係都啲道理，但係實際係咪真係即係選啲咩人啊？都要考慮呢啲係。OK， 都即係可以提多啲嘅，係啦。你理論上好似話係多咗補選嘅成分，但係即係嗱，大家即係係咪真係嗰個人好定係咪進步咧？我哋要思考呢樣嘢先。請食朱古力嗱，大家舉手有朱古力派啊！有冇人自動舉手？嗰啲人有冇意見？有冇意見？係，阿葉子健係咪？我覺得一人一票咧，澳門都係一人一票啦。咁佢哋但係澳門只係一個候選人，選完真係全部人咯。所以我覺得呢個係第一個唔好嘅地方。就算有都唔係真正嘅所謂嘅民主咯。而且其次嚟講，我覺得佢話一人一票係中咗一大半啊嘛。我覺得中完之後佢就唔會俾第二個位咯。即係你中咗之後，佢可能都係繼續選梁振英同埋另外一個梁振英喺度出翻嚟咁樣，都係同樣嘅選咯。即係但係之後你哋話想爭取其他更加多嘅。即係候選人更加多啊，或者提名委員會嗰啲唔應該存在啲，佢就唔會俾你話已經係一人一票，已經係普選，唔會再俾其他嘢嚟咯。所以我覺得呢一步反而唔重要嗰種咯。嗱，你其實你先講到咧，有咗一步之後咧，其實跟住佢可能未必會再俾，即係佢所以呢個循序漸進，即係呃住你先。咁但係你冇講到話，你未有足夠理據支持後尾嗰個説話就係話咧，要咗可能就好過唔要好過要。即係你可以質疑佢要都有咩用，但係即係我哋讀者可以講睇佢時候，即係你個 point 都係 very good，但係有冇更加強啲嘅？即係會唔會要咗仲差過？因為要咗係咪真係好就有啲問題？係咪啊？可能係非常反對，因為而家個門檻係高過現時嗰個選舉嗰個，因為可能譬如而家之前嗰次可能仲有何俊仁可以選下啦，但係可能而家提升咗個門檻，可能連何俊仁都入唔到閘。咁我係冇得選。其實都入唔到啊！何俊仁呢啲反對愛國愛黨啊嘛呢啲。即係今次都仲有何俊仁，雖然佢得230幾票，但係之後而家提升咗門檻，可能都選唔到。嗱，呢個就係門檻更加其實提升咗，其實呢個已經係跟住制度化咗，其實將來嘅選擇其實少咗，呢個係一個 point 啦。但係其實好奇怪，其實一個 point 我見好多泛民都講咗好多次，我都係最生嘅 point，但係大家都未攞到最重要嗰個 point，即係點解批評者嗰邊嚟講啊？有冇人諗到？我覺得比較 strong 嘅，你指出你要咗之後，可能仲差過唔要，會唔會有咁嘅論點可以講得出咧？有冇？或者你諗唔到嘅，你有乜其他意見都可以講嘅，鼓勵大家。有冇？呢啲其實就係我身邊發生緊，我哋大學生人應該都真係對呢啲論點要慎思明辨啦嚇。最後你唔贊成都起碼你知道雙方嘅，呢位同學咪就係想講。
自己身體都有啲喐動咁啊。講下啦，唔怕。係我自己覺得話一人一票係進步，其實我覺得一人一票係佢話進步係一個比較負責任嘅講法，因為一人一票係我哋係有票可以去投，但係好似頭先有同你講到話，我哋投咗出嚟嗰個人或者嗰個特首究竟係咪真係符合民意，其實係咪符合咗我哋所要求，即係市民大眾所要求嘅嘢咧？呢個係中央定咗出嚟嘅要求，即係唔係我哋所要求嘛？咁另外一樣，我唔知點講，但係我可以打。慢慢講，慢慢講，唔係有冇都係講。我覺得個比喻就係話，即係譬如好似我哋要開成飯咁樣，咁跟住佢搞咗個活動出嚟，但係咧總之我哋就等於係有票啦，我哋就負責俾錢，總之個機構就包晒我哋食飯嘅行程啦，食咩餸啊咩，全部都係佢哋決定晒。就算咧我哋去到最後，其實係喺街邊度食飯盒啊、踎底啊咁樣，我哋都可以接受嘅。咁如果就係為咗投呢一票呢個動作而去支持一人一票，即係而家嘅一人一票嘅話，我覺得好唔負責任。其實你講嘅方向係好重要，因為其實任何制度都要講個形式同埋嗰個內容嘅，我就叫 form and content 咋。個 form 係好似係普選啦。咁你講可能你用私人投一票，你包咗成份係叫佢去街邊食篤魚蛋或者仲差嘅咁樣，咁你就話搞咗個 function 啦，咁樣係咪？好似個學會已經做得好好啦咁樣，咁但其實佢都個 content 都交唔到貨嘅，咁係咪反而就好似瞞天過海做咗件事出嚟咁樣咧？呢個係一個放咗個同學就有啲意見想講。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咧，最大問題就係咁樣啊。頭先講大家都有啲多同意。最大問題就係咧，第一有兩樣嘢。如果你話呢個係普選啊，咁大陸就話佢已經兌現咗承諾啦，普選已經俾咗你啦，佢向國際社會交代。其實你承認咗佢係普選，咁其實大陸嘅 promise 已經定落咗啦。咁佢咪你理直氣壯啦，你哋更加唔可以批評我哋啊，唔可以干擾。第二樣嘢啊。對呢個內政嚟到講，其實我哋成日都話而家梁振英係689啊，你知唔知啊？知唔知689咩意思啊？係啊，因為佢其實上去都689，一半都啱過一半嘅，其實嗰陣時都係。咁但係假如而家將來啦普選啦，有689萬人去投票啊，即係當然可能咧當係支持佢咁樣嚇。咁將來一個梁振英類似嘅嚇，即係嘅人，佢咪可以話嗱，我係普選授權我嘅喎。我做啲嘢係有人民支持，因為而家梁振英好多人質疑佢689，除咗覺得689人支持你能夠代表我哋人民嘅聲音、人民嘅 interest、人民嘅角度咧？唔能夠啊嘛！你批評得好重，佢都冇聲出。咁但係到時你有普選啊，普選好似係一樣好好嘅嘢，係光環，有人民授權。但係人民授權嘅就係一個好有限嘅選擇，即係焗住你人民選咗佢，可能你唔係梁振英，可能你兩三個都係類似嗰派嘅人。咁然後佢施政嘅時候，佢就可以用呢一個去出説法，佢嘅人民嘅 support。咁係咪反而係將一個普選嘅光環錯誤地俾咗一個根本唔係真正代表普遍香港人民選擇嘅？因為你喺西選嗰度已經 cut 咗一啲即係冇可能要嘅選擇啦。其實我自己都唔係一定贊成學聯嗰個話公民提名必不可少嘅。我覺得其實有時你叫價太高咧，係有時係即係反效果啦，即係。但係我自己覺得政治嘅策略啲嘢咧，好難話有絕對啱絕對錯，即係佢有佢叫。但係其實喺過程當中有啲學者方案，你話可以公民嘅提名或者做參考啊，政黨提名啦，即係其實或者你個門檻降低啲咧，其實我可以接受一個，我唔係一個極端翻嚟嘅，即係唔係話要即刻一步到位。即係但係而家呢個我真係我自己覺得係真係封得絕得滯，真係絕得滯。即係你連少少多啲嘅選擇啊，都唔能夠咧去到去俾到人，然後就叫呢個話普選，然後嗰個人貼住普選嘅光環咧，繼續嚟到去管治，咁係咪我哋自己搬石頭冚自己嘅腳咧？嗱，所以原地踏步呢樣嘢咧，係咪一定唔好咧？聽落好似唔好，但係我問你啦，